喺一個俾霓虹燈包圍嘅魔幻之城，有個叫做基哥嘅老國王，佢把聲好似巡酒咁，一開口唱歌，連天上嘅星星都會跟住跳舞。有一日，佢喺藝術幻境裏邊遇見咗擅長畫畫嘅夏妹。夏妹之畫筆好似有魔法咁，可以將空白嘅紙變成色彩斑斕嘅夢境。雖然出面好多閒言閒語，話佢嘅年紀差得遠，又話啲畫係假，但基哥一啲都唔理。佢話只要有心，邊度都係舞台。佢哋喺個月光下面，一個彈琴，一個揮喉。夏妹畫出一條通往未來嘅彩虹橋，基哥就用歌聲幫條橋上色。佢哋明白到真正嘅愛情唔係要全世界明白，係喺風雨裏邊識得互相扶持。最後，佢哋一齊飛向咗由音符同花卷組成嘅星空，過住無憂無慮嘅生活。